前校長沈祖堯教授，我好中意佢講個説話，就係做留得低的事啦。好典型嘅細個屋村長大嗰啲通山跑嗰啲死僆仔咧，嗰啲屋村係啦。我小學同我熟嗰班 friend 嗰啲咧，即係有幾個坐緊監啊，有幾個唔係好乖嗰啲屋村仔啦，係啦。咁中學時候認識咗社工，落咗青年中心，咁開始覺得呢個工作好似都有啲意義喎，咁樣開始踏入個做社工嗰個門檻嘅啫。咁我當時做嘅一個 foundation 就接觸到一個社會企業，佢哋係香港叫做推動社會房屋嘅先驅嚟嘅。咁我當時嘅基金咧就 support 咗佢哋個 project 咧，喺深井有一個項目叫做光屋啦。其實大家已經知道邊個社會服務機構喺背後㗎啦。咁嗰個地方原身係一個香港紗廠嘅宿舍。咁香港紗廠執笠咗之後，咁嗰個香港紗廠宿舍嘅 premises 就歸還咗俾政府，就喺度丟空咗好多年。咁我哋當時就俾咗一個為數不少嘅資助，嗰個社企咧就將成個宿舍翻新，兼且租俾一啲單親同埋總之有收入有啲困難嘅 underprivileged family 去住啦。我可以咁講，其實係打從我哋嗰個 project 開始咧，社會對社會房屋嘅討論開始多咗。亦都開始有啲地產商即係捐地出嚟，有啲廢置嘅學校攞咗出嚟，變成一啲嘗試變成一啲住屋嘅用途。我諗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，就係頭先啱啱問到有冇一啲嗰件事當時大家未諗佢會發生嘅，但係開始一啲 protocol 嘅服務之後啦，咁開始見到坊間嗰個氣氛係開始出咗嚟，開始。就算唔使我哋做，開始多咗其他人做，開始政府會做，呢個係一個例子啦。咁我諗係好多做 foundation 或者做 philanthropist 嘅朋友覺得我哋自己係有咁嘅 position， 就係帶啲新嘢，帶啲新嘅思維，帶啲新嘅方法去處理一啲現在政府 resource 或者未處理得晒嘅社會問題，而我哋嗰個處理方法唔係淨係自己做，即係我哋褲袋得幾多錢啫，唔會淨係自己做到解決到成個香港。由我哋自己做咗之後，呢個 role model 呢個 service 嘅 protocol 係可以被 adopt 被 replicate 嘅。我諗呢個就係呢啲所謂嘅 systemic change。前校長沈祖堯教授，我好中意佢講個説話，就係做留得低的事啦。我哋選擇一個工作，我哋做我哋手頭上嘅工作嘅時候，我哋永遠都諗下，我哋做咗出嚟嗰樣嘢。Some days 當我離開呢個工作崗位啦，我唔喺呢度啦，我喺唔喺香港，我喺唔喺在世嘅時候，我做出嚟嘅嗰啲工作會唔會有啲嘢留低，影響咗一班人，影響到一啲人，令到一啲人嘅生活變得好咗。開同營運一檔社企上面咧，即係小弟又唔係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嚟嘅，因為咧我社企都依家叫做光榮完結咗啦，疫情期間係啦，咁喺冇負債冇剩嘅期間叫做停咗落嚟嘅，咁托賴咁，但係除咗我自己之外，我見到好多叫做成功啲嘅社創或者社企啦，好多嘢都親力親為啦，要咁，所以亦都咁講，同你自己開門生意做老闆一樣啦。咁個過程係辛苦嘅。咁即係如果有朋友有我哋中大嘅校友師弟妹，佢哋嘗試行呢條道路咧，即係 be well prepared 呢樣啦，係啦。咁但係當然即係亦都唔係話因為擔心自己唔咁樣就唔開始，咁又唔係嘅。你行過先知嘅，有時係嘛，行下亦都可能有啲即係有啲貴人幫你出現喺你身邊同你做 partner，有可能處理到係啦。